好，歡迎再一次嚟到 Friday 系列啦。今日咧，我哋就嚟到 KC Ivy 進行呢個訪問，因為本身我 DSE 就 pass 唔到，我 fail 咗數學。呢一科都算係應該有好多醫學嘅名詞要背啊，會唔會覺得好難啊？呢樣會啊，有啲後悔啊。有啲後悔。對上個禮拜我隻腳骨折，咁就對我十分之唔友好咯。我喺呢間 Ivy 讀嘅時候，嗰時拗柴，係咪都覺得但係嗰時冇你哋講到咁恐怖啊！報呢就係我哋 Ivy 喺一間癌症中心嗰度實習嗰陣時候啦，係都有好多面對唔同嘅病人，即係都要解答翻佢哋嘅問題啊！即係佢哋每一個嘅身體，跟住要俾翻一個營養嘅，即係嗰啲建議俾佢哋咯，係。去形容你日常嘅學習，你會用邊3個形容詞？即係例如好無奈，或者係好有挑戰性，或者係攰到爆。呢一科都算。